咁啊呢把嘢就你睇到個設計啦，咁啊有一定嘅 belly 可以用嚟劏嘢啦，咁啊有翻少少直位，咁啊可以 chop 下嘢。咁而且佢個頭呢度見到 drop 地咧，咁係令到把刀咧嗰個 penetration 嗰個能力係更加高，同埋個強度更加高。咁呢把刀係分半咁厚，即係16/3寸。咁啊，以呢個 size 嚟講都 OK 啊，都足夠硬淨。咁啊有條繩啦，後面有個窿喺度。咁啊兩粒六角螺絲啦，佢好多設計都係咁嘅 Spartan 呢刀都係六角螺絲兩粒，咁啊好容易可以拆到個柄。咁啊睇下先，咁啊有 jimping 啦。不過但係呢個唯一我彈今次呢把刀咧，即係 Spartan 好少會有呢粒粒。